阿 Gina，依家咧市面上咧純電嘅7座 SUV 車款真係選擇唔多喎，除咗 Tesla 嘅 Model X 之外，仲有啲咩選擇咧？冇錯，唔好話 SUV 啊，連純電7座嘅選擇都好少啊。除咗 Benz 嘅 EQV 咁啊，嗰部MPV 嚟㗎啦。再唔係咧，就日產嗰部 LV200啦，咁啊嗰部啊直頭係商用車改成添，即係可能啲車主都麻麻地選擇，個個都好渴。我哋啲 comment 咧都成日話：喂，幾時有純電7座啊？咁樣。咁啊 Mercedes-Benz 咧繼呢個細 segment 嘅純電動車 EQA 之後，另一部終於嚟啦，就係 EQB。阿女，我又考下你啦，EQB 喺邊度走出嚟嘅咧？呢個我知道，佢係由 GLB 嘅車架演變而成嘅電動車嚟嘅。冇錯，呢個係 MFA2 嘅 Mercedes 嘅車架啦，細 segment 嘅車都會共同採用呢個車架㗎啦，呢個底盤㗎啦。但係咧外觀上都有少少唔同喎。最明顯就當然係冇咗條尾喉啦，同埋佢個軌面罩啦，係同嗰個車頭燈啊係連為一體嘅，係 EQ Family 嘅一個特徵嚟嘅。同埋側邊紗板咧都多咗一啲藍色嘅點綴，一啲車章咁樣。咁啊呢個藍色點綴咧，連個 LED 燈都有嘅。咁啊電動車一定用呢個密封式嘅軌面罩啦，令到個風阻係數好啲啦，靚仔啲啦。咁啊，仲有一樣啊，仲有一樣啊，仲有咩咧？我發現咗就係佢條鈴啊，係用咗20寸呢條使死人嘅鈴啊！係呢條鈴咧，小姐唔好意思，係要加錢先有嘅。雖然使死人啦，仲要加錢，係仲要加錢先有嘅。EQB 咧就暫時得一個型號嘅啫，就係 EQB250嘅。咁不過佢有3個 package 俾你揀嘅。第一個 package 咧就係 premium 啦，就8000零蚊。咁啊跟個360鏡頭啦。咁啊 standard 咧就18寸鈴嘅啫。咁啊貴少少，補多少少2萬零蚊咧，就係呢個 dynamic 嘅 package 啦。咁就有360鏡頭啦，19寸鈴啦。咁最後一個 package 咧就係 elite package 啦。咁就6萬幾蚊，咁就有呢條鈴啦。哇！點解咁貴嘅？冇錯，即係貴少少嘅，咁但係多咗一樣嘢，就係一個叫做可調式懸掛啦。呢個可調式懸掛就即係你可以揀軟硬避震咯。咁值唔值4萬幾蚊咧？因人而異咯，唔係因人而異啊！我唔加，唔加。咁我哋去車尾睇下。好啊。嚟到車尾部分啦，最明顯咧就係佢後尾燈啦，就變咗係一連式嘅燈。一排咁啊，夜晚應該幾靚嘅。另外車身尺碼咧都有少少唔同咗嘅，就係長咗同埋高咗。知唔知點解高咗咧？因為底下鋪晒電池。叻女，冇錯，鋪晒電池嘅，咁啊，所以咧就令到逼住個車身就升高咗少少。咁啊，呢個版本咧就已經包埋呢個 AMG Line 嘅 decoration 啦，咁啊加埋個頂架嘅，已經跟埋俾你㗎啦。咁啊，正如你所講嘅電池鋪晒喺底，究竟個尾箱有冇影響到咧？我俾大家睇下嚟。係。咦，佢仲有腳踢尾門啊！係你最中意踢嘅，俾你踢啦。都幾反應幾好嘅。係。咁當然你可以選擇做7座位啦。咁唔用7座位嗰陣時，個尾箱有幾大咧？如果唔用後面嗰2個座位攤平咗咧，就465 lit 嘅。咁廠方又聲稱話咧，全部鋪平咧就1620 lit 嘅。相比起 GLB 就少一啲啲啦，少幾十 lit 咯，因為底下鋪咗電池啊嘛。咁啊，究竟車廂乘坐感有冇唔同咧？試埋俾大家睇啦。揾邊個嚟試啊？揾2個細粒啲少少啦，咁話晒咧，我係啦，再揾多個細粒嘅少少試啦，因為咧後排即係第3排咧，咁啊據廠方講咧就之前咧 GLB 咧都係5+2嘅座位佈局嚟嘅啫，即唔係話坐大人嘅，咁佢嘅標準咧就168 cm 高，咁啊 EQB 咧就要矮多3 cm 啦，小姐你要。我162專員啊嘛，咁啊係。係要矮多，佢話165坐嘅，咁你試下你162得唔得啦？上車上車。全公司最細粒同埋最苗條，我揾 Katon 嚟同我一齊試後排，行啦，準備好未 ？OK， 行到最前。係啊，哎呀，你可以上嚟㗎啦。好。咦，好似冇乜問題喎。拉埋先，拉埋先。未，哇！喂，咦，喂 Katon 你都 OK 喎，你睇下我腳位有2個拳頭位，係啦，車頂，咦啱啱好。頂頭掂到喎，你咧？得啱啱好。我係掂咯。係啦，我感覺好似坐緊啲浴室凳咁樣。坐
沖涼，好辛苦。沖涼坐喺度沖涼。咁可能係好。因為隻腳會可能要摺埋少少，嗰個幅度要大少少咯。不過我就冇頂腳啦，喺頭頂就啱啱好，個零鐘我都頂到嘅。因為始終我隻腳都冇話好逼嘅，只不過係焗嗰啲啲啫。係啦。我就半個鐘咯，最盡啦，係啊。哦，仲有一樣咧，其實話明係 SUV 車款啦，好多即係家庭都會選擇噶嘛。咁佢有一個貼心位就係佢中排啦，同埋後排都會 ISOFIX，即係呢個嬰兒嗰個 lock 啊，係啦。咁就多一個選擇咯，後面都可以擺到咯。同埋有插電位咯，見到。係嘅，可以插電咯，冇乜特別啦。咦，有呢個 iPad 位咯，呢個咯，頭枕位咯，係啦。攞上嚟舒服少少咯，咁其餘就，咦有杯架位啊，呢度啊都有嘅，係冇冷氣，出風口位差少少，係啦。咁當第三排咧坐咗兩個小朋友嘅時候咧，咁啊其實咧中排嘅腿部空間咧就要有少少犧牲嘅，就褪前咗。咁啊中排咧前後移動我咧可以140mm嘅，咁究竟我可以最盡可以去到幾多空間咧？得未？再後啲，再後啲，再後啲，可以係嘛？可以。咁樣咧？可以。咁樣啦。哦，盡啦，盡啦。哦，咁都仲有好多位，咁都仲有好多位整。咁啊，配備方面啦，配備都係有冷氣出風口嘅，咁啊舒服過第三排嘅。咁啊有個 Type C 嘅插頭啦，咁啊基本上設計上都係同GLP 差唔多嘅。咁啊，至於前排車廂嘅設計啦，咁其實都大致上咧同 GLB 係一樣嘅，咁所以都唔特別講啊，一路試車一路講。係。咁啊，交俾你講下。至於 standard 嘅設備就基本係有無線充電啦，仲有你而家揸緊嘅太環係拉扒真皮嚟嘅，但係我哋坐緊嘅位咧係仿皮嚟嘅。咁啊，都係 standard 咗呢隻好似鏡皮咁嘅物料啦。係。仲有一啲色板 decoration 啦，會發光㗎啦。係咯，好似同 GLB 都係差唔多嘅啫。係啊，我幾中意 GLB 呢個特色嘅，就係佢嗰個 handle 都係用即係好似仿金屬咁嘅設計啦。仲有氣氛燈。因為 GLB 咧就叫做走 off-road 少少路線，咁啊所以刻意咧就用呢啲手把嘅設計嘅，咁望落去咧個 raw 味就濃啲啲啦。平時好 signature 嘅雙芒啦都會包埋嘅，咁啊加上呢部車咧就 AMG pad 啦，咁所以咧佢就有啲紅線嘅點綴嘅，同埋呢張凳咧就舒服啲嘅。聽聞撳咗個掣咧，撳咗個 play 掣咧會頂你一頂。係啦，有少少輕微嘅喐動啦，即係叫做按摩先。算唔算係按摩？當然稱不得上按摩，即係提下你唔好瞓着咁解嘅啫。OK。咁啊，配備都幾齊全嘅，即係我自己覺得，即係 GLB 嚟講，配備有雙區恆溫冷氣啦。咁啊，呢個已經 standard 咗一個 smartphone integration 嘅嘢啦。咁就即係可以插線駁 Apple CarPlay 嘅。講到性能方面啦，車主就最關心應該呢 part 啦。咁係嚿電。250嘅版本係跟幾大嚿電咧？66.5個 kWh 嘅，馬力咧就190匹，扭力咧就385個牛頓米嘅。有溫書啊！至於0至100咧，9.2秒啊！一聽落個數字又好似佢唔係咁吸引咯，0至100 9點幾秒，話人哋嗰啲3、4秒喎，Tesla嗰啲。咁但係我初步揸咗個感覺咧。以為係有推背感嘅，呢個我真係有零點幾秒嘅推背感啦。嗱，我而家開埋佢一樣有 Sport Mode 有 Comfort 啦嗰啲啦，有 Individual。咁因為呢部車咧就加咗 Elite Package 啦，咁見到佢個懸掛咧就可以自己靠 Comfort 或者 Sports 嘅，咁啊喺個 Individual 度 set 嘅。咁你開埋個 Sport 咧，我相信咧就係有埋嗰個硬少少嘅電子避震嘅啦，咁因為據講呢個係 Pre-Production 嘅版本啦，咁所以咧就冇嗰個 shortcut，咁正常咧就應該有個 shortcut 喺度俾你較硬同埋軟避震嗰粒掣嘅，係啦。咁開埋 Sport Mode 咧，話啲力咧再進取啲，不過咧佢將所有嘅力咧都集中喺咧起圍嗰下，冇錯，即係你當我繼續想再踩深啲咧，佢都係依然係。即係維持地板電啊，係啦，即係個地板電咧，佢都係維持住嗰個咁上下嘅力俾你啦。咁但係我覺得，如果城市用揸咧，就呢啖力咧就已經相當夠用㗎啦。咁啊，講到電呢方面咧，咁同成個電腦系統啦，唔單止電池啦，咁就同 EQA 咧基本上咧就一樣㗎啦。咁電池咧就由
冇錯，MB 自家廠房德國生產嘅。咁至於你話架車咧，知唔知邊度？記唔記得？匈牙利啊，冇錯，我有睇㗎。EQB 咧就由匈牙利廠房生產嘅。咁啊，講到充電時間嗰方面咧，係充電時間咧，如果係 DC 咧，佢係支援100個 kilowatt 嘅，就大概預32分鐘咧充滿80%。如至於 AC 嘅話咧，就11個 kilowatt， 預6個零鐘啦就充滿嘅。6個幾鐘頭充滿。其實佢官方寫6.25，你咪當6個零鐘。咁其實聽落咧就佢個電壓系統唔算話可以食到太多電，100呢個數字咧就算低嘅喺而家市面嘅電動車嚟計啊。咁但係咁始終呢啲都係即係細西文嘅車啦，又唔係話個電太大，又唔需要話一個好快好大嘅電壓系統。咁我成日覺得凡事有好有唔好嘅，咁你慢慢叉個電咪襟啲咯。咁啊，講到個操控感覺啦，咁呢架車我開頭以為咧，即係如果相比 GLB 咧，會幾唔同，就係可能會唔會感覺重啲啦？因為始終佢嘅車重咧比 GLB 咧都重咗幾多，都重差唔多500公斤嘅。咁啊呢架車咧係超過2噸嘅。咁但係揸落完全唔會覺得呢架車重嘅感覺嘅。咁啊加上有啲電池壓住個底啦，咁個整體個感覺好平穩。揸上嚟唔論盡嘅。咁揸呢部車俾我感覺咧，我覺得最令我諗唔通嘅就係平時揸電動車成日都話好冇速度感，咁但係呢部 EQB 嘅身上咧，我要揾翻少少速度感喎，好離奇地我都唔明點解嘅。即係平時係咪即係你意思話，例如揸電車超咗速度唔知？係啦，即係成日都踩得快都唔覺。咁但係而家呢部車咧，俾我感覺係真係好似電油車嘅。你揸上嚟係似一般電油車，而只不過佢頭啖力係比一般比 GLB 大少少。WLTP 計算咧，佢係474公里嘅，係啦。呢個數字都幾吸引㗎，即係代步嚟講400零公里，其實已經即係夠用1個禮拜啦。即係如果以香港車主嘅日常習慣咁計啊。咁啊講翻個懸掛啦，咁啊加咗4萬幾蚊，多咗個電子懸掛。值唔值啊？4萬幾蚊。其實分別幾大嘅，即係我剛才試過 Comfort 模式同埋 Sport 模式啦。你過啲路況嗰陣時咧，你 feel 到個 Comfort 模式，佢 standard 已經跟個 Comfort 嘅避震嘅。咁個避震個感覺個行程都幾舒服嘅，即係消震都算快嘅。咁但係整體 general 嚟講咧，佢係算偏硬嘅個避震啊。雖則你話佢個懸掛已經有個 Comfort 嘅避震，佢模式開埋嗰個 Sport 電子懸掛咧，你發覺過啲路膊咧就更加槓，咁就更加硬。你話係咪好明顯？譬如你話入啲彎開咗 Sport 嗰陣時，更加會撐得住架車咧？我自己覺得個分別唔算話好大咯，我唔加。架車都有翻咁上下高身啦。咁你話好急入啲彎，佢個 body roll 算唔算好大？我覺得唔算嘅。即係嗱，譬如我而家急少少入呢個彎俾你 feel 下。即係你會覺得佢架車個感覺好平穩嘅，雖然啊佢係前驅啊，我哋睇啲力第一啖啊嗱，只限第一啖啊啲力，啊一嘢有0.幾秒嘅推背感俾你嘅，係就係起圍嗰幾下，係一下啫，一下幾秒咯，叫做。我主力試咗個懸掛啦，咁啊交俾你，不如講下個 regen 啦。好。即係啲車主都會挫唔挫啊？揸電動車成日都話好挫㗎喎。咁 EQB 咧，咁都有撥片咧俾你控制咧regen 嗰個回收動力回收嗰個程度啦。咁佢有4個動力回收程度㗎喎。係，咁佢就有 D 啦、D 加、D 減同埋 D Auto 嘅4個。不如你而家試下 D 加 D 減有啲咩唔同？好，試一試先。嗱，依家就 D 啦。係。其實 D 加真係似翻普通汽油車啦。係，即係佢會錘住佢嘅。係啦，而至於 D 咧係開始有少少會係啦。你一唔踩個電門咧，佢就會慢慢幫你收㗎啦。就會幫你拉停架車嘅。係 D 減咧，真係一停，即係一唔踩電門係直情會縮一縮咁樣嘅。縮一縮，但係唔算錯。係啦，唔會錯。但係我反而覺得咧 D Auto 我又 OK 喎。因為係啊，我又反而中意 D Auto，因為前面可能你唔夠專心啦，真係萬一咁前面可能有車嘅時候咧，佢會提一提你唔好咁前啊，咁佢會慢慢輕微咁樣修正翻你，咁呢個都覺得幾好咯。中意 GLB 嘅朋友咧，有另一個好處就係你會覺得佢個駕駛時速好高嘅。
係，即係你會望落去前面個好似望住一個好廣角嘅大電視，即係啲嘢好，即係望啲位咧好清晰嘅。咁好多女士咧都好中意。係。即係因為佢哋成日覺得要睇條路好清晰啊嘛，你要唔要求呢樣嘢㗎？我其實我唔要求嘅，即係你中意揸啲低啲嘅車，我反而中意揸啲低啲嘅車喎。你中意揸啲低矮啲嘅車？我會覺得快啲啊，即係會有貼地感多啲啊。電車咧嗰個軚都係比較輕啲。呢部唔算咯，唔算，即係我覺得我覺得真係輕咯。即係電動車就唔能夠太強烈要求有軚感嘅，但係如果以電車嚟計，佢唔算輕。同埋我覺得另一樣係穩嘅，係咩咧？我夠穩，係夠穩咯，個感覺好穩定，係穩定嘅，即係唔會話轉彎嘅時候唔會話好啷啊、好搖啊，唔會有呢個情況發生。輕唔輕鬆咧？揸上嚟輕鬆咁大架，即係始終叫5+2嘅座位啦，都算大。咦，佢其實屬於中小型 SUV 嚟嘅喎，我覺得屬於小型嘅類，係即係好多人係俾佢個高度壓咗。係啦，咁其實佢係得個4.6米幾嘅啫。係咯，但係我又 OK 嘅。你話體位嗰啲完全冇問題，加上佢依家呢個 package 有360輔助鏡頭啦，更加冇問題嘅。亦都有好多安全系統跟埋俾你嘅。Link Keep 有嘅盲點啦，亦都有前車防撞啦，嗰啲安全系統咧都包晒俾你嘅。係。咁其實我少少自己嘅意見啦，我反而咧我自己係中意啲全新為電車而設計嘅電車，因為第一有新鮮感，第二充電位置咧。如果用翻汽油車架咧，佢係得單邊嘅啫，即係次次可能充電都要就翻啲位置啊。係啦，咁電車咁佢呢個充電位置都喺油缸蓋嗰度啦。係，佢得單邊咋。我明你嘅感覺嘅，即係好似只不過係將 GLB 變咗電動車咁，好似冇乜新鮮感。咁但係我相信揀呢批即係揀呢類型車嘅車主咧，都係即係求實際少少嘅。咁即係純粹要佢個2座位啦。要多個 extra 嘅加2座位啦，加上我哋啱啱開頭都有提到就話香港嘅7座 SUV 嘅選擇真係唔多，除咗 Model X 之外，係要佢個空間啦，要粒星啦，咁你粒星都好緊要噶嘛，對於好多人嚟講係嘅。咁佢而家1換1咧嘅車價係幾多咧？529000係啦，52萬幾咁計嘅，咁未包任何 package 嘅。係啦，我自己覺得即係以呢個價錢就。即係啲配備 OK 啦，咁都算齊全啦。咁你話要唔要360鏡頭？自己選擇。係啦，加8000零蚊。咁8000零蚊我又覺得都值得加嘅。咁始終女仔可能有個360鏡頭泊位都易泊啲嘅。50零萬嘅車價同一部 GLB 相差無幾咯，唔差太遠咯。睇下你屋企有冇得叉電啦。即係有叉電，你 buy 佢嘅空間 ，buy 佢多2個位就大把人考慮啦。據講咧又收咗好多訂。係啊，即係據講啊嗱，交車咧暫時呢一刻啊，交車咧就話年尾有機會，即係 plan 就年尾有機會交車。咁當然又要視乎疫情啦，又要視乎晶片嘅供應啦，睇廠嘅速度啦，交車嘅速度啦。咁 plan 就年尾交車已經算快噶咯。有啲要出年，係啦，有啲車廠。咁即係咁，當然我哋呢條片出街嘅時候，可能又收多咗訂咁。據講已經超過咗500部訂㗎啦，咁好似追緊1000呢條數㗎啦，咁即係而家呢一刻訂都仲可能有年尾交車嘅機會啊！咁有個小道消息，有買趁手，因為咧據講咧出年有加價啦。咁其實 EQA 咧都已經加咗2陣啦，加下加到42萬幾，咁爭10萬，你要唔要買架大啲，買多2個位咧？就大家自己諗啦，自己取捨啦，同埋睇下屋企需唔需要啦。有陣時出年又加又唔止呢個數，又唔止52萬幾嘅咯喎，1換1唔止嘅咯喎，大家諗啦，自己諗啊。好，今集就講到呢度啦。記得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啊 ，CLS 我哋啊。喂 ，YouTube 有個新功能啊，係課金功能啊。覺得係今集講得好嘅朋友仔就課金俾佢啦，支持下我啦。好啦，下次再見。好啦，拜拜。
剛才條片係咪好好睇呢？係我哋嘅團隊好用心去製作嘅。如果你想支持我哋嘅話呢 YouTube 咧最近多咗個 Super Fans 功能，喺 like 掣旁邊有個心心，撳入去咧可以揀選支持我哋嘅金額，再按照指示就完成㗎啦。你哋嘅少少支持咧，可以令到我哋行得更遠，拍更多好嘅影片俾大家睇。多謝大家！